Hello，喂，係咩位？我想問下佢考演員啊。你大聲啲，我好懵啊！個電話。你好忙啊？電話好蒙查查，你細聲，而家聽到啦。你聽到啊？聽到而家。聽到啊？講啦。我想考演員啊。咁你等等下。好啊。我搭上女先咯。等女先啊。咦？喂？揾邊位啊？我想考演員嘅。哦，你帶3張三馬路嘅相。馬路相啊？三馬路。馬路相。係啊。咩暗號嚟嘅啲？咩啊？暗號嚟噶。帶3張三馬路嘅相。哦，三馬路嘅相。係啦。影啲嘢啊？影啲咩啊？哦，普通你啲生活照都 OK 噶啦。我有啲係啲花朵裏面刨出嚟影嗰啲咯，同埋喺啲皇后像廣場影嘅，但係成班同學影喎。哦，最好就要單人啊，係啊，係單人噶，但係20幾人旅行嗰啲集體相咯，單人都要。係啊，單係一個人嘅咯。我剪出嚟啊，剪出嚟啊？吓，得唔得？即係最緊要啲近照啊嗰啲咯。近照係嘛？嗯。我唔係好方便影相喎。即係唔係點樣好方便影相？我唔係好方便影相㗎有啲。但係因為我哋咧，就如果你哋嚟呢度做嘢咧，我哋有你哋啲相 send 出去俾人。哇！咁俾人睇咪出醜咯？個個都要噶。哇！咁醜㗎？嚇？呢啲唔係醜啊！呢啲點解啊？即係你 send 出去，如果人哋覺得 OK，呢個配角啱你做嘅咁咪。有得做戲㗎？係啊。我自己好想拍戲㗎。咁你上一上嚟見啦。我個幾盡㗎個樣。係啊。咁你上一上嚟見得㗎啦。幾時啊？我而家嚟啦。而家8點收工。8點啊？係啊。你哋喺邊啊？九龍塘。哦，我喺九龍塘啊，咪就係。係啊，九龍塘。我就喺九龍塘，我都係住喺九龍塘嗰頭啊。係啊。咁你上一上嚟見啦。見邊個啊？上嚟會打你上嚟噶啦。有人帶我噶？會唔會有啲人整鬼帶咗我走啊？唔會噶，真係唔會。咁我即係咧做演員嗰啲咧，我係識唱歌嘅，講埋俾你聽。咁得唔得？得噶，冇問題啊。即係歌影視三棲嗰啲人都得噶。係啊。哇，咁我咪明日之星啊！有可能。哇，多謝你啊，先生。咁俾啲錢啊？佢俾錢嗰啲。唔使啊？全部唔使費用。咁好嘅？係啊。咁好啊？咁我幾時開始拍戲啊？即係不如你開套戲講俾我聽啦。拍邊度啊？拍戲咧就唔係話幾時開始拍嘅。拍戲就做和尚嗰啲啊？唔係，我哋冇拍3級嘅喎。哎呀，我最叻3級嘅啫。自己係個方向係走呢度嘅。即係我哋呢度冇，即係冇呢啲戲。即係拍邊啲啊？拍嗰啲嗰啲啊？邊啲啊？嗰啲好睇嗰啲係嘛？邊啲啊？搞笑嗰啲係嘛？戲咧就唔係我哋決定嘅戲。唔係嘅決定。係啦。咁樣我唔方便㗎，其實但係夜瞓咧我會咳嘅，朝頭早。咳得好犀利嘅。即係揾啲晏晝啊嗰啲都得嘅。晏晝嗰啲易啲，你上嚟我屋企拍咯。好嘛？即係如果有咩冬瓜豆腐咁點啊？即係有咩冬瓜豆腐冇人擔幫你嘅我會唔會同你合演一套古裝劇咧？我我唔會嘅，因為我淨係聽電話。你聽電話都好啊，都係一個重要嘅角色啊。唔係嘅。咁啦，不如咁啦，我決定啊，下個禮拜就開啦套戲，好唔好啊？唔係我哋話事嘅。咪我話啦，而家好唔好啊？因為我幾人啊，應該係咁啦。你咩啦？好唔好啊？乜嘢啊？好啦，咩都好啦，唔好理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？你話點就點咯。係咯，咁好啦，咁我就中意點就點噶啦，好啊？咁仲有咩問題啊？冇乜問題啦，你傾掂咗就你啦，你加月巴啦，知唔知啊？OK，好啦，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